嘅，暫時呢度。死人先。我未到啊！我要啲時唔緊要，間。唔緊要，我哋一路打住，一路批佢上嚟。慢打慢打。慢打。多謝話轉水嗰啲有冇㗎？切啊我。OK，嚟準備3、2、1，得呢度得唔得？打緊。打緊。睇住啊，溪細巷啊對面。喂，你要變人啊喂！你唔可以太耐喺紅度。呢隻得唔得？得唔得？我走。有啲差。我哋會翻唔切佢係咪？因為我哋多人多，我哋點都要。唔一定要接嘅喎，我想講。係唔一定要接啊！但係我哋如果要走，我哋走唔晒，因為7個人。問啲下唔走。你哋約戰定咩㗎？唔係。encounter。唔係你拉大路睇佢跟唔跟咯，唔跟咪上。你哋喺南門係嘛？係啊。拉出嚟，拉落去。係咪再得㗎？再得人時停嗰啲啦，可以。拉大路先。多謝你順便 re 埋你個藥水先啦。拉大路。你 keep 咗，keep 咗。繼續向下咯，繼續向下，繼續左下。行啊！做乜唔行？咪甩到，如果唔見咗咪算咯，咪上馬咯，你咪想走啊？但係我哋人多啊。九個都唔打，好似有啲奇怪。係啊，咁打我係想。係啊！佢哋又拉走㗎啦，肯定拉落去㗎。肯定拉落去，睇住，係拉緊啦。阿 J 你打嘻嘻哈哈 recruiting。唔想理佢哋。好個打好似。係咪有人仲嚟緊啊？蘇菲啊，白衫係咪有嚟啊？白衫係咪截停啊？係啊。OK。咩咯？我哋一路咁樣拉腳咯，拉到佢。唔好落去打你。係人咯，唔想落去打我就唔想落去打。金門定南門啊？南門啊。NE。有冇得咩啊？有冇得嚟嗰兩個係可以後邊落到馬㗎？你都要打，等佢打波先啊。時停可以啊，頭骨跟翻正面咯。阿 J 係唔可以後面落係咪？我冇用嘅喎，我喺後面落馬。佢都唔肯打，我可以啊。嚟咯，等埋時停先啦，一係白衫打個加。我唔急㗎，講真。2、4、6、8個啦，對面應該會有一隻後邊加入。我對面都等緊人水。你等埋白衫嚟先係咪？我哋 OC 咗呢啲，剩翻12分鐘啦。翻嚟，咩事啊？啱啱點解打唔打嘅？媽，佢哋打少到，我想揾人兜到後邊。你唔好傳，你我到後邊㗎啦。如果你想你接佢一波唔死，我就入得㗎啦。如果你接到啊。嗰時話去接咯。佢上前啦，拉咗，唔係冇未。我落咗地啦，你哋到未啊？佢哋見。推上前啦。到咗啦。打咗未？打咗，而家打咗。得，我嚟，我喺佢後邊。入啊！入，咩可以推入去？慢推，但係推入去。推晒。OK，再拉，得唔得？呢兩隻就呢兩隻。推晒。得。阿 J 走得啦。冇血嘅自己走。靚。屈佢隻奶。奶。奶就係死啦。小心啲啊！Tosha 小心。我翻嚟先。對面差唔多有。keep 將火療換火療得唔得？火療得唔得？火療得唔得？火療揸下 ，F 換咗佢。喂，超 PK 你睇住咯。單我有技拖住睇住。我得。Tosha 有冇得追殺？得，拉到噏到。撞咗。就 front to back 佢前面啦，死咗重錘唔使打㗎啦。 3秒，準備。我換一隻奶。2、1，快！接住佢先。
8秒雙閃啊！我等埋拉一齊。等你雙閃，等你雙閃，等你雙閃。係。準備啊！3、2、1。靚啦！ E 字頭 ，E 字頭 F 度啊 ，F 度得唔得？F 度，F 度得唔得？F 度得唔得？唔得，我要翻去。翻轉頭，翻轉頭。係啊，但係呢個位有啲差。我頂咗佢，可以呢度。過嚟，快啲過嚟。分條 back 嗰隻。E 字頭得唔得？佢哋要 lift 㗎啦，一度。佢哋要 lift 㗎啦。我追住你啦。屌！ keep 住上。佢哋 lift 㗎啦。隻奶。佢係隻奶流人㗎，佢係奶流人嘅。向後，我繼續向後，你哋打埋隻奶。大路跌啊！佢哋。